親愛嘅天父，好多謝你賜俾我一位可靠守護家庭嘅母親。喺我嘅眼中，母親係剛毅活在當下嘅人，平實咁去活出每一日。佢並非能夠解決到所有事情，但總係越難就越唔俾事情令到佢停滯不前。喺佢嘅生命軌跡上面，我一樣依靠住佢嚟成長。而家我嘅仔女同樣依靠住我嚟成長，因為我已經從母親嘅身教學識得點樣成為另外一位母親。天父，求賜屬天嘅福氣俾晚年嘅母親，令到佢知道一切嘅事情都係出於你嘅恩典，非人嘅能力才幹，係你嘅看顧保守。奉主耶穌之名禱告，阿門。我的心平穩安靜，好像斷過奶的孩子在他母親的懷中。我的心在我裏面真像斷過奶的孩子。詩篇131章2節。